長腳蟹係最正路嘅，同埋呢個帶子瘋狂三文魚子大挑戰，係2個人1碟咯，就會有呢個海鮮拼盤係咪？呢個係最好食嘅。呢個就係啱啱師傅成大盤燒嘅蒜蓉牛油烤大蝦。薑葱龍蝦蜆、豉椒炒蜆、酸菜魚，唔知咩湯嚟，問下佢先。嗰啲咩臭畫面？呢個咩嚟㗎？係咪奶嚟？紅白酒飲飲。放假出街玩，今集咧輪到鐘師姐咧帶大家去食 buffet 喎。紅磡咧呢間 Carrie Hotel 咧，佢最近咧就有個海鮮自助餐啦，成人咧有7-5折，長者咧仲有6-5折優惠喎，最平咧200幾蚊就可以食到 buffet 啦。究竟質素係點呢？等我即刻同大家睇下啦。呢個大堂係可以食 tea 嘅，我覺得幾靚。食 buffet 咧，我哋要去3樓，就係呢個 Big Bay Cafe 啦。福呢個海鮮自助餐，4月至到5月尾嘅，因為熱烈迴響啊，而家延至5月底，正。價錢啦，我覺得咧其實呢度環境係幾優美嘅，因為咧呢邊咧就有呢個大窗，有大海景，無敵大海景，無敵大海景。我哋咧就喺入面啦。佢其實一入門口咧就係呢個海鮮刺身區啦，感覺咧都幾 grand 嘅，同埋咧空間好闊落。海鮮區，呢度就係海鮮區。而家請問幾點啊？6點幾？23分，龍蝦咁快好晒，同埋有啲蝦仔。長腳蟹係最正路嘅，蟹係最多嘅。哇！而家係咪有狂筆三文魚子？係咪可以壽司跟住然之後瘋狂加三文魚子落去？諗下都開心。仲有翡翠螺。龍蝦片係細細隻嘅。哇！全部都白色嘢啊！你嗰啲呢邊就係壽司刺身專區，刺身有啲咩呢？帶子啦、八爪魚啦，仲有最正路嘅油甘魚、吞拿魚、三文魚，全部都係基本安全選擇。幾時正？切得好大塊，不錯不錯。多謝。可唔可以要埋帶子啊？可以。貪心啊！要埋呢個帶子，好似正，好似正。細細粒嘅壽司，有啲鰻魚啦、魷魚啦，跟住呢個係蟹肉青瓜，同埋有啲卷物。邊就係沙律區，同埋有啲蔬菜。係2個人1碟咯，就會有呢個海鮮拼盤係咪？係咪食1次？哇，好作作，噴緊煙，有唔同嘅蟹，青口、鮑魚，哇有鮑魚添喎！呢個附送嘅長腳蟹拼盤，超級大咯！我想講真係，好粗碌，手掌，最長過我手指。跟住呢度都有幾多蟹肉，係甜咯啲蟹肉。同埋超大梳啊！呢度嗰啲已經係好冰鮮味啦，下面近住關節位嗰啲好冰鮮味，上面好鮮甜，下面好冰鮮，好雪味咯。鮑魚幾好食咯，唔係好好咬，好爽口。爽彈鮑魚最好食。
帆立貝係嘛？青口同帆立貝都普普通通。係啊。有冇鮮味咧？好冰。好冰。OK。然後冇汁，要揾啲汁嚟點最好。OK 啊！哇！啲水啊流晒出嚟啊！少少高咯。蟹我食唔到蟹嘅鮮味咯，佢係好冰感啦，同埋雪味好重咯。其實佢啲冰我覺得落得太，真係麻麻地。我唔知係處理方法啊，定係保存方法有啲問題。成盤海鮮係得鮑魚同埋半隻蟹腳係食得落肚，其他都麻麻地。一個餐鮑魚，係我哋都係 all in 鮑魚啦。三文魚，三文魚肥唔肥味啊？請問？幾好啊，幾好咬，好厚好切，吃埋你知。夠唔夠油印？片嘅屌，食到有鱗片咧，油香味，緊先，笑死我！太正，最近都冇食大，好耐冇食過大，係咪正啊？雪味有啲重，一般般。我覺得吞拿魚一般般，係吞拿魚最普通。帶大家行一轉，睇下出邊個景先。其實咧，如果大家唔怕熱嘅話咧，我覺得應該都可以出去出面嘅。而家係6點幾，都係仲係見到一大片嘅海嘅，舒服啊！係黃埔區嘅居民啦，吹住海風咯，可以喺度。唔介意咧，就可以喺戶外食啦。啲芥末紙，合適芥末，唔同嘅鹽，海鹽、紅椒鹽、香草鹽、炭鹽，有啲蘆筍、南瓜、薯仔。呢邊咧係熟食區。我哋就可以行過嚟擺低，擺低就得啦。哇！有咩食咧？熱食咁有啲蜆肉意粉，呢個碼頭立倫燒。哇！立倫燒係攞啲熱油咧，辣落條魚度，啲魚皮咧就會開花，好正。冬陰公主青口啊！韓式辣醬烤雞。同埋呢個紅酒燒羊髀，有 chimichurri 嘅烤牛肩肉啊！佢係特登揾個爐仔裝住佢，好搞笑。呢邊咧就可以睇到師傅啊，喺度整緊蝦。就係啱啱呢個就係啱啱師傅成大盤燒嘅蒜蓉牛油烤大蝦，好正喎，滋滋喳喳咁樣。我哋而家就嚟攞兩嚿啦，不如滋滋喳喳，我哋就係攞滋滋喳喳嗰啲先。哇，好香噴噴啊！湯嘅話咧，呢度就有南瓜湯。同埋咧，中式嘅青紅蘿蔔豬骨湯啦。呢個就係啱啱嗰個蒜蓉蝦 ，Let me try， 有蒜蓉味，蝦肉唔算好爽，但有少少腍嘅，可以接受到食一隻。唔係啊，即係佢啲蝦肉唔係好爽㗎，腍腍地。佢啲海鮮係咯，啲海鮮都係唔出色。三文魚，建議三文魚子。打大兜嗰邊。嗰啲 station 咧都幾長，同埋都會有一兩個師傅喺度 stand by 嘅。就有一個 station 啦，就係食呢個紅燒花膠拌蝦子麵。哇！蝦都好大嚿，有椒鹽鮮魷。薑葱龍蝦鉗，呢個係密密補貨，係咁俾人夾。同埋有豉椒炒蜆。
酸菜魚，呢個係蜜椒豬串骨啊，好吸引喎，佢好大嚿啊！哇！如果係白飯控，可以食 XO 醬鮑魚鵝肝炒飯。呢邊呢就係即煮麵食 corner， 選擇正常發揮。另外有條大魚喺度，呢個係花雕雞油蒸鱸魚啊！原來大家係咁中意食中式嘢，而家都係6點幾啫，就已經清咗半條魚啦。翡翠蟹肉扒百花球啊，1人1碗仔嘅，一試正喎都。呢個係咪小籠包？喂，幾得意嘅小籠包，好味咧呢個。哦，呢個有咯喎，正。好正。師傅，正咁喎。咁我哋坐呢邊，咁所以咧係可以好方便咁遞入嚟嘅。呢個好似幾正。木瓜桃膠燉奶，哇！好想食啊已經，滋補滋補。印度咖喱雞啦，印度香飯啦，同埋有啲青花豆咖喱。清餐 corner 應該就係東鳳過嘅，見過經嘅，咁就大家可以放心食用啦。仲有啲 mix 好嘅沙律啦，同埋煙三文魚啦，都喺度嘅。哇！佢有呢個四川口水鮮油，影佢唔該，影佢。有個銅鑼啊，響咗銅鑼咩事？等我入去睇下先。佢響住個銅鑼響咗一下啫喎，佢個銅鑼。大家。唔係啊，佢真係攞個銅鑼出嚟敲㗎。咁跟住咧咩嚟㗎？表演啊！表演。而家就係全世界聚集咗喺度啦，唔知有啲咩特別？有啲咩特別？唔係啊，個銅鑼係真㗎。哦，燉湯。就係嚟攞呢個中式湯啦，唔知咩湯嚟？問下佢先。Sorry， 我哋開翻。Sorry， 已經小心啲。肉類方面嚟講咧，啱啱呢個燒西蘭咧就係比較韌少少嘅，但係咧照落去咧冇乜牛味，唔知啊食緊牛肉咯，我就覺得麻麻地啦。我個 friend 係食咗半嚿咧就已經棄咗啦，一般般。反而咧，隔離呢個牛肩肉啊，好有驚喜啊！有啲嚼口嘅，同埋牛肉味都好濃，配埋嗰個青汁咧，好清新，正。紅棗螺肉雞啊，我估係。真係好飲咯，鮮甜。少少油，但係啱啱好嘅，我覺得係幾甘香。OK。俾你咩臭畫面？呢個咩嚟㗎？係咪奶嚟？可能係啲藥材咧。唔似，好似蟲喎。證明係蛋白質足夠。呢個蟲嚟嘅咩？唔似咩？蟻定蟲啊？蟻啊！你喺邊度嚟㗎？喺海鮮區隔離嘅啫。咩嚟㗎？呢個係？咩熱石鍋咁樣咯，跟住佢畢咗啲配料，跟住再畢熱湯咁樣辣熟。係咩配料啊？請問？自己揀㗎？唔係啊，我叫佢全部要。即係普通嘅配菜係咁咯，有咩海鮮啊？嗰個豆腐啊，菇啊，好搞笑啊！有啲洋葱、大葱、蒟蒻、青口，哇！啱啱個青口係咪？有青口喎，好勁！有青口，有蝦老詞，有菜。首先有粒蝦同埋有粒青口咯，就係啲大粒或者蝦都啱食。做起咁樣啦，呢個係最好食嘅。牛肩啊，佢嗰個 chimichurri 咧真係好好食。牛肩係要狂攞啊！牛肩好食，最好食。瘋狂三文魚子大挑戰，正！呢個頭先見到個人食沙律好聰明喎，呢個三文魚子沙律叻唔叻啊 ？Oh my god！ 好叻女啊！最好食都係三文魚子，我覺得最正嘅三文魚子，一
我哋可唔可以係叫呢個係三文魚子瀑布啊？哇！可以啊，你哋嚟睇下。哇！哇！三文魚子瀑布，哇！入門口呢度就係海鮮，跟住咧就係啲高級冷盤嘢咧，就擺晒喺度啦。芝士區啊，有唔同嘅芝士啦，選擇都係大大路路，冇乜特別啦嚇。咁就有啲薄餅同埋有啲 cracker。另外一邊咧就係 ham 啦，咁就有啲哈密瓜。ham 嘅都係 Parma ham 啦、salami 啦，同埋 coca 咯，都冇乜好驚喜，安全嘅穩陣嘅選擇。我覺得佢呢個麵包 corner 幾靚，佢唔係普普通通嗰啲方包麥包。呢個麵包 corner 一行過嚟咧已經好香啦，同埋唔係普通嘅方包麥包啦。佢呢個咧係蒜蓉包嚟嘅，好香啊！嗰陣蒜蓉味。咁同埋咧呢度有啲 Pop-It 嘅麵包卷啦。同埋有啲復活節嘅，因為我復活節嚟，咁就有啲 cross bun 啊，十字麵包。呢度咧就有啲香草麵包同埋意式法包，都有啲油醋鹽可以俾你自己 mix and match。有呢個即整雞蛋仔，即製 station 有雞蛋仔，同埋有 cream brulee， 同埋有呢個班戟。橙酒應該原味啦。雪糕 gelato sherbet 應該係自己整嘅，白款口味。正正路路，好甜，甜度很高。等我點呢個提子冧酒住啦，好似擺好啦，但係脆喎 ，OK 嘅，OK 嘅，加人嘅 OK。哇，提子冧酒好甜喎，甜到傻啊！咩事？呢個係雲呢拿，哦幾香係雲呢拿，正常嘅正路嘅。但係佢呢個 gelato 咧都係偏甜，酒香濃度幾高嘅，塊皮軟熟嘅。可以夾埋雪糕一齊食，我覺得 OK 呢個。我會影到靚仔少少啦。呢個 corner 棉花糖啦、馬德倫蛋糕仔啦，同埋朱古力塔嘅。哦，你好得意啊！佢係咁 mini 嘅咋，咁就啱大家乜都想食啦。咁有咖啡棒蛋糕啦，同埋紅蘿蔔蛋糕嘅。另外一邊咧都仲有少少甜品嘅。我覺得最有興趣咧就係呢個黑芝麻布丁塔啊！雪蛋糕啦，甜品櫃呢個雪櫃咧起晒毛，勁難睇，入面有咩食？佢係上面有啲標示，但係真係又昏暗又睇唔到，個光可以較大啲咯。超級甜，佢呢度嘅甜品係名副其實啊！杜拜絲卷蛋，但係佢都冇嗰啲麵包絲，就係好甜嘅一嚿 cream cake，幾好幾正常，唔甜，好濃芝麻，呢個唔甜，超級濃，好濃蛋啊！呢個係綠茶泡芙，正正常常咯，唔係好重綠茶味嘅一嚿泡芙。佢呢個寫到係特濃朱古力塔，令我有啲期待，究竟有幾特濃？大型嘅朱古力口味，黑皮有啲厚。水果區啊，人老咗真係會關心水果 corner， 有啲桔仔啦、西瓜啦、火龍果啦、一啲梨啦、麵包布甸，幾香噴噴喎。跟住咧，呢邊咧就係飲品區，目測就有啲熱茶啦，有啲果汁可以自己斟嘅。紅白酒飲就係咁樣啦，跟住有汽水啦，
到呢個三啤，自己開剔，果汁同埋無糖茶。係咖啡機。正價啦，跟住如果係會員有7、5折啦，長者有6、5折，每位291。午餐呢個係，晚餐都有，每位356蚊，好平喎咁。長者嘅話，請問會俾幾多分啊？呢個 buffet 10分裏面6係啊，6.5啦，我會俾。差唔多6.5，因為環境好舒服。海鮮唔好。係啦，海鮮唔好食。熟食可以嘅。熟食一半一半啦。有啲 OK。佢嗰啲西蘭唔 OK，牛肩好好食，跟住個炒飯都好食，個湯都 OK，雖然有矮。係咯，甜品就焦糖燉蛋同埋嗰個橙酒班戟 OK 嘅，其他就正正路路。但係因為環境好舒服，坐咗好耐。我哋由6點坐到9點幾，正，有海景，舒服。我哋張台仲要咁大喎，2個人坐4人大台。食飽咁咪出。大家覺得呢個 buffet吸唔吸引呢？不過長者6、5折呢，又真係好適合帶屋企人過嚟食喎。好啦，睇完大家記住 like、comment 同埋 subscribe 我哋 YouTube 啊，下次再同大家食啦，拜拜。